一定要咁樣嘅咩？係啊，咁我哋節目係咁今日嘅咋，我唔可以聽日望一望㗎啦。你先我覺得係咪真係要咁㗎？係真係問題。就係專門店啊，你可以話。咁就一間可以喺度坐度飲嘅 bottle shop 咯，或者係。哇，好神奇啊，係薩瓦迪卡，佢真係冬陰功嚟嘅喎，係食㗎。係咪你哋反而食？所以你哋唔了解啊！你哋唔了解。唔係佢隻腳嘅講緊係，唔係講個性取向。OK。呢啲 type，如果係 type 呢啲 type 咧，你話我知，我介紹導演你食。係啊。我有啲想即係芒果糯米飯喎。阿小胡哥係直頭攞第二個杯俾你。唔係我呢個。其實小胡哥未飲過，可能未飲過。喂啊，又係我 Remus 啊！上集講到我同阿 Rock 俾導演逼住要拍一日拖，我哋就去咗中環善慶街嘅居酒屋食完嘢之後，導演就安排我哋去咗對面嘅手工啤專門店 Out of the Bill 試飲手工啤。點解拍下 BL 劇變咗飲食節目咁嘅 ？Anyway， 總之今集有好多得意嘅啤酒介紹俾大家，繼續睇落去啦。唔跟頭先嗰個樣嘢嘅好似。Well。哇！你好，主理人啦都係。係啦，你叫我小胡得㗎啦喺呢度。小胡哥，我睇到呢度啲裝修咧好英倫風。英倫就我睇到 mix culture 嘅。係。咁就大家都可能中意啲霓虹光管啊、燈膽啊，所以呢度會係想偏暗啲咯，嗰個情調方面，就個 vibe 啦，就播啲好啲嘅音樂啊，等啲人好似嚟到屋企飲嘢，好 craft beer， 即係手工啤酒，係專門店啊，你可以話。咁就一間可以喺度坐度飲嘅 bottle shop 咯，或者係咁我哋都有5個 tap 嘅，我哋有呢度有5款 tap 啦，就係draft 咁樣啦。Every days。Anyway， 我哋咧就係除咗 pet friendly 之外咧，咩人都 friendly， 即係 LGBT 嗰啲全部 friendly， 所以就整咗個彩虹色。今日嘅推介係呢個黃色呢支嘢。黃色呢個咪係啦，呢個頭啦，係啦2號頭嘅。OK， 我即刻係4.8啊，4.8。呢個係一個得，我哋 share 咁啊嘛。梗係啦。使乜攞飲管一齊咁樣？唔使啦，一人啖咯，一啖咯，你哋 friend。哇！嚟緊啦，酸喎，好似前嗰排你同我冇拖拍嗰陣時嗰酸。你咁靚仔點會冇拖拍啊？哇！果味濃，阿導演試下自肥啊又。導演自己講自肥啊。其實導演最識講嗰啲。係咯，好暖好凍啊！好凍啊，好暖啊。咁講翻呢間鋪頭先啦，不如我哋。係咯，係啦。咁開咗幾耐啊？開咗4年。如果今年計埋今年就第5年啦，而家嚟緊第26年就第5年。咁佢哋好啲老細好大膽，有啲外國人咧就好中意企喺街上面。咁其實呢度最唯一嘅另外一個特色應該就係除咗呢度啦，啲人好中意喺出邊飲嘅。好啊，呢個係香港啤酒嚟嘅，呢個係香港啤酒嚟嘅。係咯。咁咧就係一個大浪灣同埋呢個IPA 嘅 Indian Pale Ale 啦，係咯。但係佢呢個係 double dry hop 嘅，即係2次抌咗第2次嘅啤酒花落去再釀。咁咪好苦咯？唔苦嘅喎，但係咁啤酒有啲人就中意有少少苦澀，但係佢唔係真係好苦嗰啲咯。呢個都6.5嘅。IPA 有時咧會飲到一種草青味嘅，都唔出奇，即係有少少草味啊。Nice。咁呢個就得意啲咯，呢個 Yardley Brothers 嘅 Thai Chili Getaway， 咁佢做到一個冬陰功嗰啲 feel 咯。冬陰功，但佢唔辣嘅，但係佢係啦，個名係咁樣嘅，有啲 herbs 嗰啲味咧，令到你飲落去好似真係好似有個冬陰功 feel 咁嘛。不如嚟試下 baby。哇，好清喎！哇，好神奇啊，係。薩瓦迪卡，
佢真係冬陰功味嘅喎。我知手工啤同普通啤酒呢隻釀製出嚟啦。咁手工啤其實個特點有咩唔同咧？大概會落啲咩㗎？先會做到嗰啲味？yeast 啦，即係酵母啦，同埋啤酒花啦，呢兩個最重要啦。咁頭先講過啦，有啲人會車啲果肉落去啦，咁可能車啲咖啡都會唔出奇。即係擺啲乜嘢落去就做咗咩嘅口味出嚟。係啊。啲手工啤通常都係你斟出嚟啦，你可以聞一聞佢。你已經聞到有啲有啲 basil 可能有好得意嗰啲味啊，咁你再飲咧就原來有後勁啊，有少少辣嘅 feel， 即係嗰啲辣醬嘅感覺啊，係啦，佢已經預先嗰個釀酒師好精心諗咗呢樣嘢係乜嘢嚟㗎，咁就攞個平衡度，咁就佢已經調好咗俾你啦，成品就我哋就咁斟出嚟已經係嗰個味咯。咁再係一定要咁樣嘅咩？係啊，節目係咁啊嘛。今日嘅咋，我唔可以聽日冇冇㗎。你先我覺得係咪真係要咁咧？唔係越夜就唔知我呢度咁樣嗰啲嚟。我哋食㗎，係咪你哋反而食？所以你哋唔了解啊！你哋唔了解。唔係佢隻腳㗎，講緊唔係講個性取向。係啦，你想問咩啊？係。翻個主題，係講個主題先。咁然後唔係唔 cut 㗎，唔 cut 㗎，我哋直續㗎，呢啲先出得最開心埋啫。仲有啲好玩嘅小胡哥，我哋今日玩不如我哋三 X 個一齊飲酒。咁有啲係益力多嘅，呢個泰國品牌嚟嘅。咁你泰國益力多味啦。我成日覺得泰國啲人咧好有創意力嘅真係 Tea Mango Rice 咩？芒果糯米飯係啊，咁呢啲咧就要你哋自己嚟試下啦。真係，不如我哋試一個，不如我哋試一個啊！邊個？呢個糯米飯我要。糯米飯好。導演中意呢啲類型嘅，呢啲 type。如果係 type 呢啲 type 咧，你話我知，我介紹導演你識。係啊。我有啲想即係芒果糯米飯喎。阿小胡果係直頭攞第二個杯俾你。唔係我啊呢個。其實小胡果未飲過，未飲過。係啦，啲嚟真係結咯呢隻係啊。嚟睇下先。你好香個芒果味喎。我已經聞到啦。哇！係芒果糯米飯嘅味。係喎，我都聞到芒果。係芒果糯米飯嘅味。你試先啦。哇，好甜！路跑開始啦，我哋。我覺得呢隻夏天飲好飲喎。係啊，其實呢個係 cocktail 咯，我都係。即係你唔講啤酒，我以為係一個 cocktail 咯。係啦，即係而家啤酒手工啤酒係已經玩到咧係。佢係將啲食物 mix 埋一個酒，mix 埋個酒度一齊釀出嚟。佢係個 marketing share 要你廣闊落去。就唔係話咁普遍，再係淨係 IPA 啊、LL 啊。哇！佢真係似係雪糕溶咗，跟住有啲酒味。係咯，你真係中意飲呢啲少女係？唔係，又唔係嘅，初戀，唔係即刻轉先，即刻轉。嗱，呢個初戀嚟嘅，呢個失戀嚟嘅，係咯。呢個又酸又辣，仲唔係？呢個係眼淚若鹽多呢個。好多手工啤嘅 label 係都好 playful。係咯，好玩味性好高啊！即係咁，你 play 唔 playful 嘅？好多人都 playful 㗎，唔 playful 都唔同你哋一齊。你唔 playful，人哋唔 playful 都唔會做酒吧，都唔會同我傾多兩句人哋唔同你傾偈啦。即係個先，呢個係咪魷魚味啊？八爪魚味？因為其實佢係 stout 啫，即係黑啤，所以你其實黑啤喺外國人嘅世界裏邊係好複雜、好豐富嘅嘢。黑啤點飲嘅？佢會過，即係佢過咗桶啦，過咗威士忌啊、bourbon 啊，咁又會有咖啡啊、朱古力嘅香味啊。咁佢哋通常都係會喺冬天嘅時候飲咯，即係飲完個人咧就會好暖。咁最近係邊隻啊？呢度？最近要介紹16.8呢個啦。哇，啱你啊 ，baby！ Oh my god！咁佢就過咗桶啦，呢支可以攞出嚟。過咗桶嘅意思係過咗 bourbon 啊，即係佢有時買入咗啲威士忌桶翻嚟咧。有大概佢就過咗桶啦去釀嘅，咁就 age 再陳年咗好耐啦。咁所以佢叫 aged OL，即係舊嘅 L 嚟嘅。你啊舊啊 old， 咁佢係2016年。呢間淨係樽俾我，我識得賺。飲完嗰隻。
最貴㗎，幾齊，最貴㗎。哇，好特別喎！頭先講個朱古力味係有嘅，你聞下，係嘛？酸嘅朱古力。哦。16.8，記住係16.8%，慢慢飲，慢慢。嗌啲紫酒嘅時候攞去劈嘅。講先啦，最蛙係佢但係有少，唔係飲，唔係聞咁簡單，飲落去 hold 住個口2秒，再吞落去咧係有單朱古力嘅味。另外，店長同我哋講，佢哋酒吧係 pet friendly 啦，所以飲酒嘅時候帶你哋啲貓貓狗狗嚟一齊玩，完全冇問題。佢哋仲會定期搞一啲 event，幫助啲流浪貓狗，會將啲當日嘅收入全數捐俾動物慈善機構，所以好值得支持噶。詳情你可以睇下佢哋嘅 Instagram 啊。呢度好似個 library 咁咯，我可以咁講。係啦，記得揾阿小胡哥，唔使歌噶啦，又嚟小胡揾我 ，hello。靚仔嘅靚仔都靚仔，真係靚咩 ？OK， 真係 OK。你哋第一個讚喎，你賣得好好啊！呢度真係好好。即係你兩個第一個讚我，唔好咁啦。真係好靚仔嘅。哇 ，man 到啊 ，man 到。好啦，我同阿 Rock 飲完手工啤同好好玩嘅小胡哥 say goodbye 之後，就諗住飲多杯去附近嘅 Times。我哋今日都叫做拍咗一日拖，不如嚟個總結先啦。唔知阿 Rock 對我有冇意思咧？ Cheers！ 其實呢杯咧，真係因為果汁味係真嘅。我呢杯係 Earl Grey Martini， 係啦，呢度最多人嗌噶啦，即係逢親每個朋友嚟第一次嚟都要嗌呢杯酒。首先咧 Remus 咧係就係需要咧3張親密嘅照片，係要2張一齊影相。然後我哋咧就係每間鋪頭影一張啊嚇，記住咧就係要做3次嘅親密行為。我做咗好多次。點為之親密行為啊？咁咯，一次都唔係冇喎，要嘴呢喎，個定義就問翻佢啦。要嘴咯，都係。我問咗導演㗎，佢話咁樣都計㗎。咁唔止3次咧，你多咗要罰㗎喎，多咗。多咗要罰。係咯。飲杯啦！咦？我哋第一次創刊號係咪叫創刊號？係啦。第一季第一集。要揾一個人拍拖，今日個行程係開心嘅，即係唔係一個即係咁樣。係啦，今日覺得好分裂咯，我覺得成件事好似大家去朋友傾偈 anyway， 但係我覺得呢個 flow 係好舒服嘅。大家唔會有好多 hard feeling 或者有啲好尷尬或者 dead air 嘅，我覺得幾好，因為大家好做翻自己嘛。咁我咧，你就好 friendly 咯，我覺得嗰個情況可以 keep going 咯，只可以講。但係你話去到呢個 moment 好 touch 到嗰件事，我又覺得未必係嘅。但係可以 keep going 咯，我只係講。咁你咧？我覺得有趣嘅，因為我嘅 type 其實一個好大嘅要求，即係一定係要有趣，係唔好悶。我好驚悶就係。我都發覺今日個流程裏邊，大家係冇 dead air 嘅。係鏡頭前、鏡頭下，我哋都冇 dead air。係嘅。同埋今日所有唔係跟劇本嘅，係啦，冇劇本嘅。我化學作用係唔知點解好神奇地就誕生咗出嚟啦。阿導演，點解你揾我嘅？我覺得你哋兩個 chemical 好唔同，即係嗰個 vibe 係兩個南轅北轍嘅係咩？係我唔覺得係喎。點解導演你會覺得南轅北轍咧？我唔係都好唔同，自己每個人都有好多咩？唔係啊，我哋可以真係試下拍拖，覺得係。講一個，我講 like 要 like 啊，大家要 like， 咁啊 share 啦。仲有咧？ subscribe 係啦，仲要講一句 2K man 啊，要講 2K man 2K man 即係細啦嗱咁樣嘛，好有型嘅靚仔一件 2K man，OK， 拜拜，細啦，讚你。同埋見到成個環境咧，係想大家去傾偈，唔好咁冷漠，唔好淨係望手機，唔好淨係睇波，唔好淨係篤波，係啦。但係你嚟到只要姐姐係靚嘅，可以望姐姐。係啦，如果想睇到廬山真面目咧，就記得要嚟到呢度嘅。係嗱，卡姐唔肥噶吓，卡姐好 fit 噶。嗱，都係嗰句，想知真面目，記得嚟到。
個妝又靚，個人又靚。Barbie 咁樣樣話你聽，嚟，阿導演中環 Barbie， show 個 IG 先，係啦，記得呢度 follow 個 IG， 有機會見到阿卡姐係啦，